個面好粗魯嘅，個底好文藝嘅。我覺得邱禮濤嘅電影，即係譬如呢一套好多對白咧，兩個後生演員讀出嚟嘅時候有少少生硬嘅，因為其實寫嘅時候真係好文藝，佢係有一個人民關懷，佢好多嘢要講出嚟，嗰個唔係日常語言嚟嘅。咁中間點樣搞咧？就係靠粗口，文藝加粗口呀咁樣，覺唔覺得好香港啊？呢套戲嘅粗口一流，我覺得都係香港教我嘅，即係文人係可以講粗口，好撚多粗口。黃霑係女人都可以講粗口，文藝加粗口呢個 mixture， 亦都係睇到咗邱禮濤喺我哋香港裏邊一個好重要、好寶貴嘅潛流，就係我哋有好多讀書人。係唔分階級嘅，有好多讀書人其實喺低下階層，即係香港有9年免費教育啊等等。60、70年代我哋嘅書好流通，我哋有好多報紙，所以我哋普遍嘅人咧個受教程度係高嘅。咁亦都係有好多市井中人咧係會識得讀書，同時又講粗口。